今晚食咩啊，老豆？夢中節瓜菜食5次，今晚食瓜食菜啊！節瓜炆啲褪體，豬大張兩食，一球尾啊攞嚟炒酸菜，豇豆啊滷嘅，滷水好。勝瓜白貝肉青湯，好，就呢節瓜靚啊！你呢節瓜，特產嚟㗎，順德黑魔節啊！舊時啊去市場買勝瓜，叫嗰啲人嚟帶埋瓜俾我同你標買嘅，係嘛？係啊，屋企如咩揾瓜俾我哋個個屋企有瓜俾，一個瓜俾借住呢間屋啊，好多咯，借個瓜表咁。係啊，好多條喺我隔離屋借嘅，陣時。即係你借我，我借你咁啊？係啊，波撐湯我同阿姐個牙波啊，有陣牙波冇啊。哦，咁啊。我咪變翻個波俾人嚟拉碗湯俾人咯。哦。你家啲人情淡薄好多嘅。以前成條街食晒噶嘛，你入去啊條街咁，喂我揾肥仔嘅，我咪個個知道邊個我噶啦，邊個肥仔嘅。但係你家嚟入條街揾肥仔肥妹喎，屌你攞邊個啊？個個肥嘟嘟嚟揾邊個啊？要唔要款個砧板啊？咁唔襟用嘅呢啲，用亂用黑色。唔買嗰個啊，聽下佢。嗰你係咪仲買翻呢種砧板？葱木就唔賣多。如果你買呢個鐵木一掉落，砰一聲彈鳩起啊！屌你老味誒，斬瓜一斬會斬佢，我試過啲就喺呢度斷你。哦，咁樣。屌你老味兩把刀啊！一斷到人都飛起晒，嚇死你！係咯。啱嘅啫。好，正嘢啊！有啲味啊，好開胃啊，聞到酸酸地。啊好，嗱呢個好關鍵啊！啊薑葱燒酒，擠佢落去一落就得㗎啦。得啦，千祈咪過火啊！大大嘅火好到噶嘛。好啦粉水落豬腸啊，半斤8兩，好一炒好靚嘅啦。薑乾火學佢，學乾水先。換個辣火啊嗱。哦，即係燶燶地。好啦，呢度賺賺佢靚靚啦。油當啊，你一定要落咗水度嘅，咪都韌嘅。胡椒粉。係啊，咁樣啊，酸菜好味啊，啊，你咁食都好味嘅酸菜，你都蠔油，糖，生抽，生粉啊，你都水，好去搞掂，唔使落油嘅，先嚟攞豬大隻我哋，好。哇，好老味嘅噃。唔使嘅，唔使嘅。哦，感覺俾人先定咗印啲咯喎嚇。得啦，快啲佢。啊。好。好，哇！真係好好意喎，喂！哦，好正嘢。做乜嘢用個高？你呢個氣係個重嘅仔啊！笑死啊！咁樣嘅攞下佢。哦，醬汁落去。係喎，真係同之前嗰啲做法唔一樣喎。嗱，好，有啲胡椒粉落去咯噃。好。我落埋呢個醬汁嗱，哇，好靚啊！兩字。好嘅，酸菜炒豬大腸係好似靚過一先整啊啲咁。靚好多啦，連嗰6字啊。好開掛，你啲火啊基本上乜晒開火嗰人嚟，你會同舊時生鐵啊？嘥晒佢肉㗎你啦。啲同啲幼捽嘅搞掂啊！啊啲節瓜一睇好似好粉咁嘅，靚嘢啊，多使嚟嚟，青比啊！你啲嘅啊啲瓜同你今日好襯，兩個青 B B。啊着衫啊綠色唔緊要，好似我講咪環保啊嘛，啊綠色係環保。係啊，好似個垃圾桶咁。不過我覺得你着啲56色嘅衫都幾好睇。我梗係後生啲、青春啲啊嘛。係啊。啲又講啊，黑黑紅紅，力量無窮，街前賣藥，你現為家窮啊！啊，炆翻琴日啲老味，豬睇，啲老味。係啊，呢鑊幾啊正嘢啊！啊啲節瓜好似好好味咁噃。規定啊，你估啊，乜嘢嘅？啊啲汁熟晒都冇水嘅。先就啱。黑毛節瓜炆老味。OK， 開飯啦！啊，今晚個屏幕掣唔攞啲餸殺到滿晒啦，整多啖湯，日飲啊覺得日流。很不簡單。係啊。哇！哎呀！哇！今晚仲要加餸添咩？豬大腸又整多幾隻鮑魚啊喂！咪做啲汁啊！整球豬大腸試試下，睇今次嘅碗種方法係咪真係好食啲先？我食咩睇就知。
真係嘅噃。呢個方法機哩咕啦。正。有啲酸草又正。酸菜皮皮。味先好食。滷水大腸頭，哇！正嘢，又夠粒又夠味。又係喎，真係咁肥嘅噃。有夠冧我見佢個樣覺得佢好肥咁，食起身好香喎。好，整隻鮑魚試試啊！整隻豬豬。差啲諗住。炆滷味先整呢啲啦。魚片嚟一盤酒鮑魚。哇，好甜啊啲節瓜！